头目说。为什么？一个小妖说。那个唐僧不就是一个人吗？他绝对打败不了我们的。我听说唐僧不是一个人。小妖头目说。他是和孙悟空一起来的。所有人都静了下来。他曾经打败过所有的天兵天将。一个小妖小声说。另一个小妖点了點頭。他十分厲害。悟空聽到那話，非常自豪。公屋你一早申請咗啦嘛，咁你而家醒目啦。小妖頭目如果萬一今次你上即係唔係嗰啲嘢咩？即係而家今次唔得，咁你就要快啲啦，整好條數。因為萬一公屋咧，即係你公屋佢未抽到你咧，就唔使審查嚟噶嘛。咁你要預備定公屋咯。又或者其實你要凡事向好方面諗，如果真係萬一燒咗，你聽日見官唔能夠俾你，唔緊要。Yes， 我玩籃球，我籃球贏咗好多鋪。公屋唔俾你，係咪啊？即係凡事要向好方面諗先得嘅。係啊，你睇下自己公屋申請嗰度個資產係點，你要預備定咯，係咪先？咁係咪即係睇清楚係燒咗啊？